咁我身後嘅呢一個咧就係星河單堤啊。咁好多朋友咧就會話我哋惠州啦係一個鬼城。其實點解我兩仔一直以嚟都咁推薦星河單堤咧？我身後嘅呢一個入住率咧，一嘢就可以回答晒呢兩個問題㗎啦。佢係真正做到有70%以上。咁包括我哋嘅項目咧，亦都係惠州嘅官人區同埋富人區啦。所以咧就令到佢喺入住率呢一度咧，絕對係斷檔式領先其他小區嘅。而依家賣緊嘅咧就係佢 last 一期 T 區㗎啦。咁發展商依家咧其實都係誠意滿滿嘅。比起巔峰時期23000無坯咧，其實依家整體接翻落嚟係11000幾到13000，大精裝修，而且首期只需要2萬蚊就可以輕鬆上會嘅。在售嘅4個戶型咧，全部都可以做到橫廳嘅。咁依家在售緊嘅咧就係一棟嘅產品。咁如果有啲朋友話一棟唔係話好中意，咁馬上咧我哋都會加推2棟產品嘅。咁之前嘅一棟咧就係淨係可以睇花園啦，睇唔到外面嘅。咁依家加推嘅2棟咧就可以望外面噶啦，望嘅咧就係我身後嘅呢一條平山河啊。咁不過依家咧有啲黑啊，真係冇辦法俾大家展示嘅。點解星河單堤係富人區、官人區咧？最大嘅原因就係我哋嘅環境啦，非常之優美嘅，三面環山。而且係緊挨我哋嘅豐田水庫，咁呢一個水庫咧，亦都係供水俾我哋成個惠陽同大亞灣人民飲用嘅，所以喺水源嗰度非常之乾淨，而且再加上政府保護水源嘅條例啦，我哋方圓3公里之內都唔會有任何工廠嘅，所以中意旅遊園交盤嘅朋友，中意環境優美嘅星河單堤咧，我覺得係最好嘅一個選擇。我哋嘅 location 係位於城中心啊！嗱，一陣間我哋用另一個鏡頭話俾大家聽，點解佢係城中心。我哋先講下佢嘅交通方式，佢去返深圳或者係香港嘅話，真係非常之便利，因為佢係緊鄰住我哋嘅惠陽站。咁惠陽居鐵站咧，每日係會有68個班次，20蚊20分鐘就可以去到深圳北站噶啦。咁每日亦都會有7個班次啦，係直達香港西九龍嘅。咁票價都係100蚊，時間咧就1個鐘嘅。不過呢1個鐘咧會喺深圳北站停留半個鐘以上。咁其實中轉換乘嘅方式咧，我哋翻去香港係會更加快一啲嘅，因為我哋從深圳北過翻去香港西九龍，車程時間都係只需要20分鐘嘅啫。咁到咗2027年，我哋去香港或者係深圳會更加便利嘅，只需要15分鐘，我哋就可以去到深圳嘅羅湖站，20分鐘就可以去到深圳嘅核心區南山西利站嘅。而呢一條咧，亦都係我哋嘅深汕高鐵啦，亦都叫超級地鐵啊。佢個路段咧70%都係行地下嘅，而且佢係由深圳嘅地鐵局全資建設同埋運營嘅。咁包括搭乘佢嘅方式咧，都會更加方便啦。佢唔會好似傳統高鐵咁樣要提前買飛啦。我哋到時候大概率只需要打開地鐵乘車碼，嘟一下就可以上去噶啦。尤其班次咧會極其密集咯，3到5分鐘就有一班車嘅。點解佢要叫超級地鐵咧？因為佢嘅時速真係達到我哋目前中國之最噶啦，高達350公里每小時。其實呢一個高鐵咧，亦都可以體驗得到我哋惠州作為深圳都市圈副中心嘅地位咯。深圳老大哥真係會帶動我哋惠州嘅。咁喺未來咧，會有更多嘅地鐵同埋高鐵延長線嘅。所以居住喺惠州，居住喺星河單堤，絕對係你養老嘅最佳選擇之一。咁其實我身後呢一個入住率咧，都係兩極分化嘅一個入住率啦。佢都係星河單堤，但係我哋左手邊呢一度咧，就係屬於惠陽地塊嘅星河單堤。而右手邊呢一度咧，就係大亞灣地塊嘅。咁我哋睇翻下大亞灣地塊嘅入住率咧，係非常之低㗎，係真係20左右嘅啫。點解一個可以去到70%以上，一個又係2成咧？咁最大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嘅華南師範附屬學校。呢一間學校咧，係我哋惠州嘅絕對名校啊！無論係小學定係初中，抑或係高中，佢嘅升學率咧，都係達到我哋惠州市前5嘅。咁喺我哋大陸買樓咧，學位啊，絕對係佔據樓宇價值非常之高嘅權重嘅。咁顯而易見啦，我哋大亞灣呢一邊咧係讀唔到呢一間學校嘅。而我哋惠陽地區咧，雖然真係可以讀，但係都要爭啊。因為呢啲入住率咧，就代表咗有幾多個家長會將佢哋嘅細蚊仔咧逼破頭送入呢一間學校嘅。而好多朋友咧就會話星河單堤依家啲二手樓咧8、9千蚊啊！嗱，就係呢度嘅大亞灣地塊天去南天去北啦。咁呢個入住率亦都可以證明得到啦，包括嘅配套情況啊。嗱，我哋下一個鏡頭咧會去影一下從 T 區出嚟嘅生活配套。咁我哋天去南天去北，哪怕係下面啲底箱啊，基本上都係吉嘅。所以真係嗰句啦，
平嘢冇好嘢嘅，尤其係如果你去買星河丹提嘅話咧，你唔去買佢帶學位嘅屋苑，就等同於你娶咗個老婆，肉體係你嘅，靈魂唔係你嘅咁嘅啫。咁樣嘅愛情咧係唔會幸福嘅。咁 OK， 我哋依家就去 T 區嗰個門口出嚟啊，睇下周圍嘅星河丹提究竟城市面貌係點樣嘅，生活又係唔係便利嘅咧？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星河丹提 T 區嘅樓下，可以睇翻下，其實我哋住翻喺星河丹提 T 區嘅話咧，幸福指數真係非常之高㗎。首先佢係位於我哋成個超級大盤嘅門口位置，所以佢去翻惠陽站咧，亦都係最近嘅一期，只需要1.5公里啊，坐公交車都好，都係3到5分鐘就可以到㗎啦。咁我哋落樓咧就係正對面嘅星河 Coco Garden啦。咁呢一個商圈咧喺深圳非常之出名嘅，咁不過喺惠州咧就屬於中上嘅一個檔次啦。喺我哋惠州林森片區呢一度咧，最高檔嘅肯定都係萬達啊。不過我哋星河丹提其實去翻萬達咧，都係喺5到8分鐘嘅車程嘅啫，所以萬商圈我哋都可以享用㗎。咁喺星河 Coco Garden呢一度咧，我哋就已經有肯德基、麥當勞啊、蘇寧易購啊、永輝超市啊、環宇影院啊等等一系列嘅基本商圈㗎啦。咁同時咧，因為我哋項目嘅入住率高啦，而且大型啊嘛，總戶數咧係有2萬幾戶嘅。咁目前入住咗咧係接近4萬人㗎啦。所以其實我哋小區內部嘅商業配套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小區內部嘅街鋪商業面積加起身都已經超過6萬平㗎啦。尤其店鋪開業率咧，甚至比入住率仲要高啲啊，接近90成㗎啦。亦即係話我哋小區入邊已經有超過15萬平嘅商業。咁我喺我哋之前好多期節目咧都有影過嘅。咁呢度咧就唔重複影啦。咁我哋主要咧就係展示下外面啊，一行過嚟就係2條非常之熱鬧嘅生活街啊。因為我哋呢個小區咧係緊挨住我哋大亞灣最老嘅一條村啊，上陽村。本身上陽村佢嘅生活人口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再加上星河又咁鬼死旺，所以呢啲咁樣嘅商業街咧以後係會越嚟越多嘅。唔該，攝影師影一影前面嗰2個靚女，俾我哋嘅觀眾一齊影啊！嗱，呢一個咧就係惠州最大嘅變化啦。喺以前咧，你好難見到啲後生嘅。講真嗰句，喺兩仔2015年嚟嗰一陣咧，最後生嘅就係我啦。我好擔心究竟我揾唔揾得到老婆嘅。而依家咧喺人口惠陽同埋大亞灣咧，真係急速上升嘅。依家我哋林森片區嘅常住人口咧係已經超過150萬人㗎啦。亦即係完全滿足得到當時擱置深圳14號線延長線嘅嗰一個藉口啦，就話我哋嘅人口不足啊。咁至於今年惠陽首次咧係獲給地級市嘅權限，有冇可能將呢條14號線嘅延長線去落成咧？咁呢一個咧就下期分曉啦。咁我哋再睇翻呢度嘅生活區啊。咁其實呢啲宵夜檔咧係真係好多選擇嘅。咁包括我哋正對面嗰間嘢咧就叫星河燒烤嘅，咁我都食過啦。都幾好食嘅，其實講真，咁咪價咧唔貴㗎。我同我老婆食咗30樣嘢咁上下啦，咁都係200蚊唔使咯。因為我哋真係食剩好多啊，我老婆係咁㗎啦，一出嚟就係咁點係咁點，根本都唔去考慮自己食唔食得晒嘅。唉，算啦，唉，由佢啦，我都唔係成日帶佢出嚟嘅啫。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個串局啦，食火鍋嘅。我哋要行快一啲啊！嗱，真係好熱鬧㗎啦〜呢度嘅人氣咧係非常之旺嘅，無論係對面定係我哋依家睇緊嘅，其實都係坐滿晒人㗎。咁喺呢度咧仲會有好多啲咩豆腐啊、燒烤啊、炒米粉啊，同埋嗰啲飲品類型嘅各類嘅小食啦，都會有齊晒咯。咁或者前面咧仲會有一個純手工肉串嘅，咁即係會好多樣化咯。咁跟住我哋行過呢一條街啊，左手邊就係上陽村啦，然之後正前方大概300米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天虹大潤發。咁嗰一棟最高嘅building咧，佢就係我哋嘅華星金融國際大廈，喺佢樓下就係大潤發。咁大潤發嘅正對面咧就係天虹噶啦。咁我哋亦都係之前好多期節目有影過啦。所以你生活喺呢一度嘅話，包括其實依家我哋好晏噶，9點44分。但係你睇到呢個車流情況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咁我哋呢一段咧係會延伸仲海大道嘅。依家仲海大道咧仲係喺度擴建施工當中啊。亦即係話我哋到時候去翻沙田站咧，會從依家嘅半個鐘車程縮短到20分鐘左右嘅。咁雖然喺惠州買樓，你就係要麼揀離高鐵站近，要麼揀離地鐵站近。
不過我哋都唔會話好遠嘅啫。咁跟住我哋呢一個路邊攤嘅宵夜街咧，係會延伸到左邊嘅。不過兩仔依家真係冒緊生命危險行喺馬路嗰度㗎。呢個鏡頭真係展示得到非常之豐富，非常之旺。你住喺星河單堤咧，你可以話使用翻我哋小區內部嘅，完全可以滿足足不出戶，享受一城生活嗰套。咁你亦都可以行出嚟外面，真係落樓就係㗎啦呢一度。然之後咧，你話呢條宵夜街你食到厭晒啦，咁我哋就可以話去天虹大潤發嗰度咧，會有6間茶樓俾你去飲茶嘅。同埋嗰邊咧，除咗天虹大潤發，仲有聚德廣場商圈啦、亞博世紀城商圈啦，仲有埋我哋最大型嘅肉菜市場西區市場。咁包括啦，我哋今年惠陽第一次獲得地級市全限啊嘛，我哋惠陽地區咧到處都喺度翻新舊改嘅。咁喺上陽村嗰度咧，都係喺度動緊工噶啦。所以我哋呢個 location 咧，絕對係新城同埋舊城嘅一個 CBD。新城咧就係惠陽站新城片區同埋萬達 CBD 片區，舊城咧就係我哋淡水嘅老城區。咁我哋一轉右咧，開城大道嗰兩側其實冚唪唥都係啲商業嚟嘅。佢亦都係我哋淡水最早嘅一條美食街啊！咁以前好多人都會咁樣講啦，千山萬水不如淡水，所以淡水嘅生活街咧，你唔需要懷疑佢嘅實力嘅。咁包括我哋惠州嘅一個物價咧，都係絕對令到你幸福滿滿㗎。好似呢啲咁樣嘅炒米粉咧，其實冚唪唥都係10蚊左右嘅啫。如果你話去到加蛋加肉啊，即係全家福咁啦，加勁多嘢都係15蚊。但係呢15蚊咧，真係食到你飽到嘔㗎啦。咁跟住咧，我哋再去下城市舊改嘅嗰個範圍俾大家睇一下。咁我哋依家嘅位置咧，就係喺西區市場呢一度啊。可以睇翻，其實我哋離翻星河單堤咧係1公里嘅啫。咁跟住咧，呢邊嘅上陽村係喺度城市舊改當中㗎啦，啲架都係整緊㗎啦。到時候係一條街落去嘅。其實唔係因為依家太黑嘅話咧，我哋前面嗰棟最高個 building 就已經係星河單堤㗎啦。嗰個咧就係 S2 區啊。咁我哋再嚟翻呢一邊咧，其實呢度嘅生活氛圍都好濃重啊！呢啲咁樣嘅宵夜街咧，攤車啊都係非常之多嘅。再行翻出嚟呢一度，就係聚德廣場商圈，一個佔地面積3.5萬平、4層樓高嘅。咁佢都會有電影院啦，同埋其他啲食肆啦。咁跟住再行到過嚟呢一邊右手嘅就係天虹啦。天虹嘅正對面就係大潤發。咁跟住呢一個咧，其實都係一個細細地5000平嘅600匯商城嚟嘅。斜對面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亞博世紀城㗎啦。咁呢邊咧就已經係6大商圈環繞啦。因為我哋後面咧還有個茶博城嘅，咁我度咧賣茶葉係非常之出名㗎啦。通通都係離我哋星河單堤1公里範圍之內。1公里咧係絕對行路行得到㗎。即係我哋生活喺星河單堤咧，電瓶車都唔需要買。不過最建議咧都係大家買翻架，又唔貴啦，1000零蚊。咁我哋咧都唔需要特別考牌嘅，你小心啲開，戴翻個帽就 OK 㗎啦。嗱，我哋依家嘅時間咧係夜晚10點㗎啦。咁呢一個車流情況咧，已經可以感受得到我哋星河單堤喺惠州嘅地段咧，絕對係成熟熱鬧嘅。咁外景咧，我哋就展示到呢一度啦。我哋依家翻返去星河單堤，感受一下佢嘅環境、項目規模同埋在售產品究竟有咩吸引力。咁我哋依家咧就翻返嚟營銷中心啊，面前呢一個沙盤咧就係我哋星河單堤嘅全貌啦。佢嘅建築面積咧係足足有成260萬平方米嘅，非常之大規模嘅一個盤啦。總共係分12期26個組團嘅，第一批咧係09年開始嘅，所以我哋項目咧配套嗰度真係非常之成熟嘅。除咗我哋前2個鏡頭介紹嘅外部咧，我哋自身咧沿街呢一度係做咗好多嘅街鋪嘅，佢哋嘅商業面積咧街身係接近6萬平嘅。咁跟住我哋仲會有一個星河 Coco Garden 啦，一個佔地面積3.5萬平、建築面積5萬平嘅一個商業綜合體。咁佢亦都係我哋惠州最早期嘅一個廣場式嘅商場。小區內部咧係還會配備咗一個星 V 食堂啦，專門俾我哋業主去使用嘅，早中晚3餐都有嘅，每餐10個餸係自助嘅，我哋可以食幾多夾幾多，咁一餐落嚟咧好似兩仔自己食20蚊到嘅啫。咁跟住咧，我哋還會有一個星空圖書館，係公共政府配套嚟嘅，還會有一個藝術館啦、私家登山道啦，以及一個佔地面積1.7萬平嘅體育公園啦。咁呢個體育公園咧，
隔離亦都會有一個政府配套啦、黨群服務中心嘅。咁一個政府配套會起喺我哋小區內部咧，其實都可以證明得到我哋呢一個小區啊，佢嘅入住率啦，同埋佢嘅規模情況嘅。因為如果人唔夠多嘅話，我哋政府咧唔會話因為便民啦，會起喺我哋小區入邊嘅。咁1.7萬平嘅一個佔地面積咧，其實已經可以起多6棟樓㗎啦。星河單體嘅產品咧，除咗依家賣緊嘅 T 區，前面嘅其他期數咧，全部都係無坯賣嘅。除咗09年同埋13年2次開盤嘅 C 區、E 區同埋 F 區之外啊，其他區嘅價格咧都係喺16000以上㗎啦。所以我哋體育公園咧，如果係起多6棟樓唔做呢一個公園，我哋完全可以賣超過6個億嘅。但係好明顯，我哋星河咧係好着重於客戶理念嘅，所以我哋係特登起咗呢一個公園咯。而呢一個公園咧，一開始啊係並沒有納入我哋嘅項目規模嘅，係後面新增入去嘅一個公共配套嚟嘅啫。所以星河嘅物業咧，一直以嚟喺惠州啊都係首屈一指嘅物業公司，包括佢嘅收費啦，都係非常之平嘅啫，2蚊一個方。喺一級資質當中咧，佢係收費最平㗎啦。包括我哋呢個沙盤圖咧，都可以睇得到啦。三面環山，緊挨豐田水庫嘅呢一種地皮嘅話，喺後期都係冇辦法去複製嘅。你話我哋惠陽站周邊仲有冇空地啊？有嘅，但係有冇可能揾得笪咁樣嘅地啊？真係冇啦。同埋我哋呢個盤咧，真係一個風水寶地嚟㗎。咁當然啊，你認唔認可兩仔呢一個説法咧，就你自己判斷咯。我哋係左青龍右白虎，前朱雀後玄武嘅一個格局。中間咧係做咗一個單月湖、天然湖，做一個聚寶盤嘅。跟住喺外面咧，我哋連同政府會做咗一個河濱公園啦。咁呢一個公園咧都係起緊當中㗎啦。咁呢條河咧配合埋我哋個盤嘅結構咧，就係玉帶環腰嘅意思。咁包括呢一個風水嘅點咧，都係我哋惠州好多有錢佬係認同嘅。喺惠州最有實力嘅嗰班人咧，全部都係買咗星河單體入邊啲別墅嘅。咁其中係包括其他發展商嘅老細，因為佢哋咧都係冇辦法話可以建設一個咁樣嘅屋苑。咁同埋喺我哋惠州當地咧，都有一種説法，就係住喺星河單體你就係有錢佬嘅。咁點解旅遊園交盤咧咁多港人朋友會喜好？就係因為個環境靚啊嘛。而我哋星河單體咧係完全滿足得到呢一個賣點嘅。之餘咧，我哋仲係城中心嘅位置，所以星河單體呢一個盤咧真係非常之獨特。亦都係非常之稀缺啦，所以就造就咗佢連續喺惠州15年嘅銷冠樓盤成績㗎啦。咁好多朋友咧仲會話擔心，依家樓市嘅下行咧，我哋 T 區後面仲會唔會降價咧？首先啊，我哋首次開盤嘅係7棟嘅產品，7棟嘅整體成交均價咧係14000到16500，喺2023年嘅4月份買嘅。咁點解呢一棟產品會特別貴咧？首先佢係21層高嘅小高層啦。其次，佢個梯戶比咧都係2梯4戶嘅，密度會更加低，產品定價會更加高一啲嘅。不過，就算係呢一個遠超市場均價3-4千蚊一個方嘅標準咧，我哋都係用咗3個月就買晒啦。咁跟住嘅5、6棟就更加唔使講啦，尤其係5棟啊，1個月嘅時間就全部清盤啦。佢喺24年嘅國慶正式開盤嘅，當時嘅成交均價咧係10000幾百到12000幾。從2021年開始咧，兩仔就冇見過話有邊一個惠州售樓部咧可以逼爆嘅，但係星河單體係做到咗嘅。咁到翻依家我哋賣緊嘅1棟啊，同埋我哋嘅2棟產品，咁呢2棟嘅話咧，其實依家1棟都係冇乜貨量噶啦。咁1棟開盤時間係幾耐咧？真係1個月左右嘅啫。去貨率咧係已經超過80%噶啦。咁我哋2棟咧係將會喺呢1個星期之內就會正式加推嘅。咁有呢一種成交量嘅支撐咧，我覺得你唔需要去擔心星河單體仲會唔會降價咯。從巔峰嘅23000無坯，整體嘅成交均價18000到20000無坯。咁我哋依家賣嘅1、2棟均價咧係11000幾到12000幾，下降嘅幅度咧其實真係超過60%㗎啦。所以就算真係有下跌嘅可能性，但係空間真唔會多咯。即係換位思考一下，你係發展商，依家去貨率咁高嘅情況下，你仲會唔會降價去買啊？咁我哋依家咧都係首期2萬蚊就可以輕鬆上會嘅。2棟嘅產品咧就非常簡單嘅，4個都係115平嘅。不過喺個格局嗰度咧會有啲唔同啊，2個邊位係做南北通嘅，咁2個端頭位咧就係環廳設計嘅。
二棟嘅整體均價咧係預計喺12,300左右嘅。咁跟住一棟咧01嘅呢一戶就係131平嘅樹廳設計3房朝南4房2廳2衛嘅戶型。咁隔離嘅02咧就係95平3房2廳2衛嘅戶型。01、02都係可以改橫廳嘅。咁跟住呢一個03邊位咧就係佢嘅129平4房2廳2衛橫廳嘅格局。咁呢一個戶型咧亦都係整體最貴嘅一個價單啊，要去到13000左右嘅。不過佢嘅銷量係最好嘅，依家係得返6、7套嘅啫。再隔離04呢一戶咧，就係佢嘅南北通透嘅格局，119平4房2廳2衛。咁不過呢一個已經賣晒㗎啦。如果關注同戶型嘅，可以考慮我哋馬上加推嘅二棟啊。咁一二棟咧有個缺點就係喺我哋後方嘅呢一個位置就係高鐵路軌嚟嘅。咁我哋呢一邊咧可以展示得更加清晰一啲啊。不過我哋呢一段高鐵路軌咧係入站嗰個口啦，所以基本上咧冇咩噪音嘅，而且呢一個距離咧都係超過200米㗎啦。再加上中間咧係隔住咗我哋亞公頂森林公園嘅。T 區作為我哋星河單提最尾嘅一期產品咧，佢有嘅優勢咧，首先喺地皮啊，我哋其他期數嘅地皮咧係喺09年嘅，而我哋 T 區嘅地皮時間咧係喺2020年嘅。咁同埋 T 區會比起13年、16年、09年嘅嗰幾期咧會好好多啦，喺品質呢一度。首先我哋個大門咧係做咗一個9米嘅挑高嘅，然之後門口呢一度咧，我哋會做翻一顆非常之名貴嘅羅漢松啦。同時我哋小區都係抬高咗9米去建設嘅。咁以後呢一個位置咧會做翻一個保安亭。咁包括我哋大堂嘅公共部分咧，同埋我哋嘅大門都係做得好高標準㗎。全部都會用咗呢一種鋼掛嘅大理石。電梯我哋都係用翻世界前3嘅通力品牌嘅。咁我哋一上到嚟我哋花園部分咧，首先呢一度會做咗一個休息區嘅。咁業主朋友咧行攰咗咧都可以喺度休息嘅。咁同時咧，我哋嘅花園雖然嘅佔地面積唔係話好大啊，得2.7萬平，但係我哋採取嘅建築風格咧係圍合式嘅建設嘅，所以佢嘅整體樓間距咧都會超過60米嘅。咁我哋依家賣嘅一二棟咧，其實都係望翻花園嘅呢一個景觀啊。星河單提喺做花園呢一 part 咧，佢真係唔會話同其他小區一樣啊，好求其咁樣去交俾大家嘅。包括我哋嘅同樂天地咧，其實造價都係超過60萬去建設嘅。咁跟住我哋嘅地面咧，會做咗好多嘅呢一種橡膠鋪地同埋橡膠跑道嘅，所以整體呢一個小區佢嘅綠化又好，或者係公共設施都好，係豐富嘅。的色色，但係處處都可見佢嘅高級。咁包括我哋星河嘅物業啦，頭先都有提及到係真係非常負責嘅。所以我哋喺花園嘅維護咧，你係完全可以相信我哋星河嘅。咁我哋小區整體嘅園林綠化率咧都會超過35%嘅，所以到處都係呢啲花花草草啦。園林嘅物種咧都會超過100種嘅，再加埋我哋三面環山啦，我哋每日呼吸嘅新鮮空氣咧，絕對係非常之唔錯㗎。咁跟住我哋依家睇到鏡頭呢一個咧，就係二棟嘅產品啦。咁二棟望翻出嚟咧，就係我哋鏡頭下依家展示嘅同樂天地啦，同埋我哋嘅中心園區嘅。咁而一棟咧，就喺我哋嘅二棟嘅隔離嘅啫，就係呢一個方向。咁一二棟望翻個景觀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噶啦。比起之前嘅5、6棟開揚嘅嗰種景觀咧，我哋一二棟就會更加幽靜一啲咯。咁睇翻你自己個人中意啦嚇，好似兩仔咁，我係中意5、6棟嗰種景觀嘅。咁一二棟咧都會有個缺點嘅，就係佢嘅交樓時間相對嚟講會長翻少少啊，係要去到27年嘅3月份嘅合同時間。咁當然我哋發展商咧，依家都係同我哋房管局申報緊，做翻一個提前半年交樓嘅協議嘅，所以大概率咧喺26年年底我哋就會正式交付噶啦。咁一二棟同之前賣嘅5、6棟咧，佢哋都係2梯4伙嘅，容積率相對嚟講會低咗啲啲。咁同埋我哋喺內立面嘅處理呢一度啊，我哋用嘅玻璃咧，全部都係工裝甲級寫字樓嘅同款玻璃嘅。咁我哋呢一個角度咧，都可以睇到 V2區嘅6棟啦，佢哋啲玻璃咧，同翻我哋 T 區啲玻璃完全係唔一樣嘅。所以 T 區真正係做到降價，但係反而升標嘅一個屋苑啦。而 V 區咧，亦都係星河嘅巔峰之作啦。整體嘅均價要去到2萬到2.3萬無批嘅。咁好多港人朋友咧都會擔心之前話，我哋星河單提係咪會喺隔離起一個變電站咧？呢一個問題咧係已經解決咗㗎啦。我哋 V 區嘅業主咧成功維權啊，
原本嘅變電站咧係會變成一個地面停車場嘅。咁其實本身呢一個變電站咧，我都會覺得其實冇乜嘢嘅啫。好似香港到處都係啦，只不過你哋睇唔到，都係一樣起喺地下嘅。咁我哋依家先睇下佢02單位啊，隔離係有戶01嘅，兩戶凹埋一齊。但係我哋中間嘅呢個間距咧，我好明顯係感受得到闊好多嘅，比其他小區足有成倍㗎啦。我哋95平嘅呢一個戶型啊，採取嘅格局咧就係樹廳設計啦，動靜分區嘅，客廳開間係好常規標準嘅3.5米啦。咁呢一個數據咧，絕對係中上嘅成績咯。但係你話同翻啲頂級戶型受用率嘅屋苑去比咧，咁肯定係比唔上嘅。而呢一個亦都係品牌發展商嘅通病咯，咩都要揸正嚟做啊嘛。所以戶型受用率咧，我哋只能夠係做翻87左右嘅。咁我哋嘅層高咧都會做翻標準嘅3米咯，亦都係滿足好房子嘅標準㗎啦。咁過翻過嚟，我哋睇下個露台先啊。咁呢一個露台咧都可以展示下我哋後期嘅花園全貌㗎啦。我哋望翻中庭呢一個位置，全部都係花園嚟嘅。正前方好多工人企喺嗰度就係3棟啊，隔離就係4棟。咁我哋睇翻個樓間距咧，肯定係有65米㗎啦。咁包括咧，我哋都可以睇到依家嘅施工進度咧係如火如荼咁進行當中嘅。咁呢一個露台咧都係3.5米嘅開間啦，2米嘅闊度，所以呢度都有7個方㗎啦。咁跟住咧，我哋過翻嚟餐廳呢一邊，呢棟牆加埋呢棟牆咧，我哋係冚唪唥都係可以打嘅。咁打完之後，我哋可以改成一個橫廳嘅大兩房嘅。咁改成橫廳咧，開間就會有6.3米嘅。咁呢個餐廳咧就滿足4到6人台係完全冇問題㗎。再過翻過嚟咧，我哋係廚房。咁呢一個廚房咧，佢就唔係嗰啲大廚房㗎啦，最多都係2個人容納嘅啫。不過我哋喺呢個位置咧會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咯。咁同埋我哋依家睇到嘅咧，除咗呢啲坑啊盤啊，我哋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歐派定製嘅廚櫃啦，跟住係方太交樓標準嘅3件套，17件套嘅一個洗碗機，單呢嚿嘢都5、6千蚊㗎啦。到時候交樓俾我哋呢度係還會有一個雙開門嘅推拉門嘅，咁佢咧都係走上軌嘅。我哋嘅鞋櫃咧交樓標準係到呢一個位置嘅啫。咁你亦都可以話學下發展商咁樣整多一個櫃，增加收納空間嘅。咁當然你都可以揾兩仔去搞啊，而且係唔會貴嘅，最多全屋個櫃咧都係萬幾蚊嘅啫。咁跟住我哋呢一個入戶門咧，同樣係交樓標準嚟㗎，係中盾品牌嘅成品門啦。跟住松下嘅智能密碼4合1一體鎖嘅，包括我哋嘅鞋櫃啊，亦都係用翻歐派定製嘅。瓷磚咧，我哋全部都係馬可波羅嘅1.2米瓷磚嚟嘅。咁電視背景牆呢一度咧，我哋就冇做嘅。咁你話做埋呢一塊岩板電視背景牆咧，其實都係3000蚊左右嘅啫。你揾我。咁再過嚟咧，我哋睇翻個休息區啊，我哋做翻3邊向陽嘅。先睇下呢間次臥室，可以睇翻我哋房間唔會細㗎。呢度都會有9個平方㗎啦。咁兩隻坐嘅呢一個榻榻米床咧，其實一半係飄窗嚟嘅。不過我哋參考翻發展商咁樣去設計咧，好處就係成個空間感真係好多咯。做翻一個大書台，再配翻一個60公分嘅衣櫃，你可活動空間仲有好多嘅。再過翻過嚟呢邊咧，就係3段式乾濕分離嘅廁所。雙黃嘅廁所咧，淋浴區呢一度係做得最好㗎，全部都係1.8米嘅開間，所以我哋全部都可以改浴缸嘅。咁呢邊嘅交樓標準咧，我哋依家睇到嘅全部都係有㗎啦。用嘅品牌咧都係科勒嘅。咁鏡櫃呢一度咧就係歐派㗎啦，所以都係一線品牌㗎。再過翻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第2間房啦。咁呢間房間咧，我哋唔係佈成陽台㗎，係以正規嘅房間去上佈嘅。所以我哋呢間房嘅格局咧會更加好一啲啊。後期都唔需要大家去更改嘅。咁呢度咧就冇辦法啦，會細翻少少啊，得7個方嘅啫。咁如果你話呢間房細個頭，我唔想咁委屈 ，OK， 你可以拆咗佢嘅，因為我哋呢棟牆咧係完全可以打㗎。打完之後，我哋個門咧唔使喐，跟住我哋隔離呢一度通往呢間房，而呢間房咧就做翻個衣帽間。跟住我哋嘅主人房咧就相對嚟講就空間好啲咯，有12個平方㗎啦，而且佢嘅採光位咧會更加多一啲啊。我哋採取嘅7字形嘅採光嘅，咁呢啲玻璃咧都係工裝甲級寫字樓嘅嗰種玻璃啦。雙層嘅中空鋁玻璃，優勢咧就係外面係望唔到入邊嘅。咁我哋主人房嘅開間咧就係3.3米嘅，所以成個空間真係還好㗎。再過翻過嚟呢一邊咧，就係佢3段式乾濕分離嘅套間廁所，一樣係淋浴區1.8米嘅開間嘅，同樣可以改浴缸啦。
咁呢個戶型咧，首期2萬蚊就可以輕鬆上會㗎啦。月供咧，我哋都係只需要4500嘅啫。咁呢個戶型咧，依家係得翻10套左右嘅啫。咁中意嘅朋友咧，真係要盡快過嚟啦。咁依家睇到嘅呢一個咧，就係131平啦，01嘅。咁佢全部就係交樓標準啦。咁我哋嘅客廳開間咧係做到4米㗎。同樣呢一個戶型，呢棟牆加埋呢棟牆咧，我哋都可以打㗎。打完之後咧，就變成一個7米嘅大橫廳㗎啦。不過就會從4房變3房咯。咁呢個戶型咧喺露台咧都係一絕㗎，因為我哋嘅露台都會有7米嘅開間，2米嘅闊度，即係帶咗一個14個方嘅露台，送咗7個方嘅，咁完全可以滿足大家 BBQ 嘅需求㗎啦。咁我哋係可以封玻璃㗎喺惠州，所以你覺得如果廳唔夠大，你再封埋玻璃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跟住咧，我哋可以睇翻下呢一個格局係做翻一個假南北通嘅。喺呢一度會有一個飄窗啦，咁不過呢面嘅一個景觀肯定會差翻啲咯，朝北嘅呢一度。咁二棟嘅端頭位0102咧，同呢一個戶型係差唔多嘅，只不過喺個大露台嗰度咧就冇做7米咯，淨係做翻個3.8米嘅啫。咁我哋再睇下個廚房啊，咁橫掂邊個戶型都好，廚房都係唔大噶啦，最多都係2到3個人嘅啫。不過我哋嘅用材用料咧，真係都好唔錯咯，全部一線品牌嘅。再過翻過嚟，我哋睇下啲房間嚇。嗱，我哋係做翻好稀缺嘅3間房向陽。正常嚟講，4間房嘅話，一般就2間房向南，2間房向北。但係我哋係做3間房啊。咁呢個空間咧係第一間房嚇，佢就會細翻少少嘅，得9個方嘅啫。咁如果你話呢間房細咗嘅，我哋可以外面呢一度托咗去，連翻外面嘅大露台嘅。咁或者索性咧呢間房唔攞啦，我哋做翻個橫廳嘅格局啦。再過嚟隔離呢一度咧，就係個3段式乾濕分離嘅廁所啦。我哋啲淋浴區咧，全部都係好闊落嘅，東鵬嘅花灑啦，科勒嘅衛浴，歐派嘅鏡櫃，全部都係非常之唔錯㗎。再過翻過嚟呢一邊咧，呢度咧係佢第2間房啊，呢間房都係細翻少少嘅，係7個方嘅啫。所以呢間房咧，我建議打埋佢係最好嘅。打完之後咧，個門 set 喺呢度連翻個主人房，跟住呢棟牆同埋呢邊牆咧，全部都係打嘅。咁我哋就可以將呢間房變成一個衣帽間啦。一陣再睇主人房，我哋睇下呢一度先。呢度咧係佢第3間房啦。嗱，呢間房你會大翻少少，有10個方嘅，同樣都係向南㗎。望翻個景觀咧，同我哋嘅大露台一樣嘅。再過翻過嚟，我哋嘅主人房咧，空間就會大好多啦。呢度會有成15個方㗎啦，所以完全係滿足得到3面落床啊，60公分嘅大衣櫃啊，再加埋張電腦台都係 OK 嘅。咁我哋加埋洗手間咧，就有成19個方㗎啦，呢一個空間。咁洗手間一樣都係做翻3段式啦，全部都係好標準嘅。同樣可以改浴缸啦，淋浴區呢一度。咁呢個戶型首期都係2萬蚊就可以輕鬆上會㗎啦。咁月供咧就多翻少少啦。就要去到7200左右嘅，因為呢個戶型嘅均價咧都係貴翻少少嘅，要去到12000幾左右嘅。咁如果你話買2棟嘅115平端頭位嘅呢0102咧，咁月供咧就係5800左右就 OK 嘅。咁呢一個戶型咧亦都係星河單提最 last 㗎啦，以後都唔會再有嘅。嗱，呢個就係橫廳嘅4房南灣通格局，129平啊。咁當然總價都會貴翻少少啊，喺160幾萬嘅。依家剩低嘅咧都係6套嘅啫，咁我哋避開2樓頂樓14、18，其實好樓層真係2套左右嘅啫。咁佢嘅客廳開間咧做翻驚人嘅6.6米啊，咁我哋個露台開間咧同樣都係6.6米嘅，2米嘅闊度，呢一度咧都係13個平方咯。咁佢景觀咧朝南呢一度就係望花園嘅，朝北嘅咧就比較好啦，就望翻我哋嘅亞公嶺森林公園嘅，買翻高樓層咧，肯定景觀會更加好啊！而且後面係冇遮擋噶啦。咁我哋呢一個飄窗露台咧，位置係全贈送啊！呢一個飄窗開間都有4米嘅，所以成間屋嘅採光面咧非常之多嘅。咁包括我哋呢間房咧，後期一樣係咁設計會更加好啊！咁就變成3面採光。咁同時呢一間房咧，我都會覺得佢係橫廳嘅唔好嘅地方咯。橫廳對於房間嘅私密性咧，肯定係保護得冇咁好噶啦。尤其係對於呢間房啊，
正常橫廳嘅格局咧，3間房都會連住個客廳嘅。而我哋星河單提點解呢一個戶型特別好賣咧？我哋只有呢一間房係連客廳嘅啫。咁呢間房嘅空間咧都會有10個方噶啦，其實都唔會細㗎，一樣係滿足到床啊、櫃啊、電腦台嘅。咁同時咧，我哋呢一個129平咧，亦都係獨門獨戶㗎。前面咧係有一個飄窗先嘅。咁入屋呢一度咧，全部都係定製到頂嘅歐派鞋櫃嘅。跟住過嚟呢一度就係佢嘅廚房啊。咁我哋廚房都係差唔多㗎啦，1到2個人容納咯。不過呢一個空間位置咧，我哋會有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好闊落嘅。再過翻過嚟咧，我哋睇下佢嘅休息區啊。嗱，我哋好難得話做翻一個橫廳南北通，仲要係動靜分區嘅。呢一個戶型就可以俾到大家啦。呢一邊咧就係佢第2間房嘅。咁呢間房個空間咧都唔細嘅，都會有10個方嘅。咁我哋一樣係做翻個1.5米嘅大床啦。電腦台啦，跟住係60公分嘅衣櫃，完全係 OK 嘅。再過翻過嚟呢一面咧，就係3段式乾濕分離嘅廁所。咁呢個戶型咧就好翻少少啦，有一個窗位喺度嘅。咁呢一個飄窗亦都係全贈送㗎啦。咁我哋係可以坐低咁沖涼。如果你買啲高啲嘅樓層咧，我哋可以望埋我哋嘅亞公頂森林公園，一邊睇住良辰美景，一邊沖涼嘅。再過翻過嚟呢一邊咧，就係佢嘅第3間房啦嚇，呢間係兒童房嚟嘅。我哋係2間房都係朝北嘅，所以朝北呢一度咧，其實會比朝南嘅景觀更加好一啲嚇，係望住我哋嘅亞公頂森林公園嘅。一般建議買呢一個戶型咧，就買高樓層會更加好一啲啊。咁呢一個兒童房佢個空間咧都會有8個方，都唔細嘅。再過翻過嚟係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咧就巴閉一啲咯，可以做一個假衣帽間嘅。咁呢個空間咧係有成18個方嘅，4個戶型當中戶型使用率最高嘅，亦都係呢一個129平嘅。咁我哋主人房嘅景觀咧，望翻出去都係中庭嘅花園咯。咁頭先都有講到啦，我哋星河單提喺做花園呢一度咧，絕對係有目共睹嘅。再過翻過嚟咧，我哋係經過一個假衣帽間啦，進入我哋嘅套間廁所，一樣係3段式乾濕分離啊，一樣係做咗一個假飄窗嘅。同樣係可以坐低咁望住個公園去沖涼。咁呢個戶型咧，首期2萬蚊就可以輕鬆上會嘅。咁月供就會多翻少少啊，要去到7000幾蚊嘅。咁綜合嚟講咧，呢個戶型一定係物以稀為貴㗎啦。佢雖然係貴，但係真係有價值，亦都係星河以後都唔會再有嘅產品啦。咁同時咧，呢個戶型亦都係星河賣得最好嘅戶型之一啊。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佢拉斯呢一個戶型啊。啱啱咧我哋睇到個高鐵路軌係經過嘅。嗱，其實咧聲音咧基本上係冇嘅，呢個咧就係入站嘅高鐵聲音啦。所以我哋呢一個咧就唔會話好似華發嗰種，就唔會話噪音影響有咁大啊。咁呢一個戶型咧，依家係賣晒㗎啦。不過我哋移動嘅115平2個邊位咧就係呢一個戶型嘅，做翻一個南北通啦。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咧係同樣可以改成一個橫廳啊。我哋呢棟牆咧加埋呢棟牆都可以打佢嘅。咁客廳開間咧就變成一個6.6米嘅，不過呢個戶型有個缺陷咧，就係斜住入嚟嘅。睇翻你自己點諗啦，我自己係唔中意嘅。而且發展商咁樣去設計咧，目的啊係為咗令到呢一面嘅視野咧更加好啊！我哋都睇到啦，依家係完全冇任何遮擋㗎，望出去。咁包括我哋移動都係一樣㗎啦。咁當然啦，冇遮擋咧係前面嘅端頭位對我哋冇遮擋啦，並唔係話呢一個景觀望前面冇遮擋啊！咁如果你話我唔中意斜住入，咁我哋買移動03嘅115平咧就唔需要斜住入啦。不過移動03嘅115平咧定價會貴翻啲，而且都會特別搶手咯。再過翻過嚟，我哋睇下個廚房先嚇。咁呢個廚房咧一樣㗎啦，1到2個人容納咯。我哋係一個 U 字型嘅廚房，而之後呢一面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再做多一個置物架都係 OK 嘅。咁我哋嘅入屋嘅呢間房咧，其實都唔會話細嘅，呢度都會有9個方嘅。但係我更加建議做翻個橫廳啊。咁跟住斜嘅呢一度咧，我哋做翻一個鞋櫃。我哋通過設計去改掉呢一個缺點咯，係做得到㗎。因為我老細都係買呢一個戶型嘅。再過翻過嚟呢一度咧，就係3間房啦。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咧，一共4間房，其實都係3間房向南嘅。呢種戶型 design 都係好稀缺㗎。咁如果我哋係買移動嘅話，我哋呢一個景觀咧就係望翻中庭嘅花園㗎啦。
會比依家呢一個一棟嘅118會更加好一啲。咁呢一個空間咧都會有9個方嘅，唔會細嘅。再過翻過嚟對面咧，就係我哋3段式乾濕分離嘅廁所，一樣會做翻一個假標窗俾我哋坐低去沖涼嘅。咁2棟2個邊位嘅115平咧，其實都係望翻山嘅，不過會比一棟咧望山就會側翻少少。佢望嘅景觀除咗望山咧，更多嘅係望城市夜景嘅。咁我哋呢邊咧，因為係城中心啊嘛，所以佢周邊城市面貌唔會弱㗎。包括我哋嘅淋浴區啦，一樣都係做翻1.8嘅開間啊。再過嚟呢一度咧就係佢第3間房㗎啦。嗱，可以睇到我哋空間咧係夠使㗎，一樣係有9個方咯，一樣係做翻1.5米嘅床、電腦台啊同埋衣櫃。咁你話呢間房啦細咗，咁我哋呢棟牆咧係可以打咗佢嘅。跟住個門改喺呢一度，我哋可以將呢間房變成一個衣帽間啦，連翻我哋嘅主人房。咁其實我哋主人房咧空間都係夠使嘅，本身就滿足得到60公分嘅衣櫃啊、3面落床啊，再加埋呢度嘅電腦台嘅。咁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嘅空間咧，連埋廁所係有17個方噶啦。咁 OK， 我哋睇埋個套間廁所啊，嗱一樣係3段式㗎，唔會係做翻嗰種酒店式嘅。而且我哋所有戶型咧，主人房套間廁所全部都會升級成摩恩嘅智能馬桶嘅。咁我哋呢一個戶型2棟嘅115平咧，首期係2萬蚊，月供咧就6000左右嘅。咁其實買星河單提咧，更多嘅側重點肯定係喺配套啊、location 啊、交通方式嘅。戶型呢一 part 咧，佢格局係唔錯嘅，但係戶型使用率咧真係中上啫。咁同埋花園因為太大啦，所以被迫採取咗嘅係單獨管理啦。所以如果你話單論翻花園內部嘅全貌更加優美嘅話，會唔會覺得冇馬會更加優勢一啲啊？同時依家佢賣嘅產品咧，27年交樓，咁相對嚟講時間係長咗少少咯。咁如果你話我唔係好急住入住啫，咁呢一個星河單提係你惠州睇樓必睇嘅一個盤啊，因為呢一種人氣、呢一種商業氣息、呢一種未來嘅交通規劃以及樓盤嘅稀缺資源環境要素。喺未來，就算有大量嘅第4代住宅都好，都係冇辦法衝擊得到星河單提嘅。尤其係佢仲有埋絕對嘅名校華南師範附屬學校3到18歲嘅教育。咁包括我哋呢一個小區佢租金收益咧，都係比較唔錯㗎。3房租個2000蚊，輕輕鬆鬆就搞得掂㗎啦。咁但係你話俾翻七長八隻板塊冇人阻礙啊，大威庭咧，咁就會低幾百蚊咯。我哋惠陽站新型片區咧，其實真係未算發力嘅。等2027年嘅深圳高鐵通車。等惠陽站新城片區嘅舊改計劃完成，引入大量嘅知名企業，成個片區嘅活力咧就真係完全唔同晒㗎啦。哪怕就單係深圳高鐵咧已經夠巴閉啦，通勤深圳羅湖15分鐘，南山啊深圳嘅絕對核心都係20分鐘，3到5分鐘一班車。所以我一直都會好睇好星河單提呢一個盤啦。就到呢一度啦，有人最想深入了解惠州樓市跑，一定要 follow 兩仔同埋聯繫兩仔。兩仔肯定會有獨家嘅優惠俾到你㗎。